嗱，今日咧，我哋想介紹而家一個叫我哋嘅個門禁系統。咁門禁系統咧，你會見到我呢度咧喺個門個兩邊咧，就安咗一塊我哋嘅門禁板啦，係咪？咁我呢個作用係咩嚟嘅咧？就話咧，當有啲人揸住啲嘢係我哋嘅產品，或者我哋嗰啲資產係預備過去嘅時候咧，佢就會 detect 到，喂，呢件嘢咁係可以做咩嘅咧？就話我哋可以做一個，因為我呢個門禁系統咧。我哋可以做一個叫黑白名單。咩叫黑白名單咧？就係話，喂，原來當呢樣嘢咧，我曾經係俾咗錢，或者我係有權限可以攞走嘅。當我系統輸入咗你而家呢個資產嘅時候，可以攞走咧。當你行過去嘅時候咧，呢個係冇反應，唔會響嘅，因為咧你係可以自由出入嘅。但係當如果呢個資產係未經過批准，係可以離開而家呢個位置，或者佢呢個係未經過去授權，又或者佢係冇俾過錢，而佢想攞出去咧，係絕對冇可能嘅。因為咧，當你揸住呢件嘢嘅時候咧，其實呢度咧會有個我哋叫 RFID 嘅標籤喺度嘅，係防止呢件嘢係外流嘅。當如果佢哋行過嚟嘅時候，俾佢 detect 到咧，呢個門板咧就會響啦。同時咧，佢個警鐘駁個警鐘咧都會響，就通知個 operator， 喂，有人嗰啲嘢係非法攞出去呢個地方喎。咁所以咧，而家呢個咧係保安嘅一個好可靠嘅一個系統嚟㗎。當然啦，你話喂唔係喎，我要咁樣喂搣咗呢個 RFID 嘅標籤攞出去，咁咪唔知咯。係，但係咧嗱，你咁講啦，呢個系統咧就係防小人嘅啫。所以呢個系統咧就係如果譬如我舉個例，你揸住成板嘢喺呢度推過去，其實呢個系統咧係可以一次過知道晒你成板裏邊所有嘅貨係唔係有其中混合咗件係唔啱嘅咧？舉個例啫，喂，呢個我送去大家樂大快活，或者去送去一間零售嘅鋪頭。喂，原來我有冇執錯嘢咧？喺呢個系統度可以話俾你知。喂，原來入邊有一件咧，其中一件貨咧係錯嘅喎，唔應該喺呢一版嘢度送落去嘅喎。咁啊，大大節省咗喺貨倉裏邊搞錯貨或者送錯貨呢個問題出現啦。所以呢個咧係好有效喺個倉庫啦，同埋喺嗰啲零售點嘅運用。